喂，中班。我拿，快啦，乜都冇，老公，得㗎啦，2分咁多嚟。其實睇下變化。下次要夠3次啊！8秒進攻。唔好落手啦，呢個位幾好啊！眼鏡嘅正軒，3入啊！金色天空3次。唔快。3次啊！有幾面啊？波
多個，東上，東俾晒就冇位啊！阿遠，唔使佢，係啊，裝你，係啊，嗰部，係啊，緊要啊，嗰部啊，喂，走得你啊，後邊啊，嗰啲，阿遠，你就要睇兩邊啊，兩隻。雨走乜嘢啊雨？有冇對你啊？攞翻去，頂住，嗰個，阿雨，簡單啲啊！假如就喺你側邊啊，甩咗俾你先啦。你睇啊嘛，你都係停咗搞緊俾佢，點解唔做俾佢先咧？係咪？出力！係，自己，攞，俾晒，好，喂，幫你喂，冇俾佢啊，有成功。都係早啲埋去咯。白色天花4尺，西瓜天花門。幾位啊？走波，喂，你諗下要守乜嘢？守阿東要出啦，出波啫，連高。
要進攻。後邊啦，緊要，中間唔好走錯下。時間1分鐘。唔夠幫陣啦，零到。望下頭先你嗰邊 swing 咗嘅時候，邊個方向係啲？我哋一球罰球。我第二球罰球啊！快啲要走啊！要走3啊！係冇咩推啦，要收窄。準備，4、9、哇，比較好，啲上啊！有精。打入去咧，唔好發收。